敬老金啊，所有啲養老金都有提升到。係即係呢家啲物價又高啦，係唔夠使㗎。睇下醫生啊，多100幾十蚊一劑茶啦，睇5劑茶都冇咯。今次嘅施政報告都幾關心，一老一少，一個月有1500蚊喎，咁就減輕咗我個仔同埋嘅新抱嗰啲負擔咯。畢竟而家時下嗰個少子化比較嚴峻，嗰個育兒津貼唔上升嘅話，點樣增加嗰個生育率？施政報告裏邊咧提到完善生育支持嘅政策，加強對新生兒家庭嘅經濟支援，所以創建咗育兒嘅津貼，向澳門永久性嘅居民未滿3歲嘅嬰幼兒咧，每人發放每個月1500蚊，而出生津貼咧亦都調整到6500蚊，結婚津貼調升到2220蚊，亦都推出咗醫療輔助生殖嘅補助計劃，為居民免費提供部分嘅輔助生殖嘅服務。施政報告裏邊咧，有關長者經濟方面咧，就提出咗養老金咧調升到每個月3900蚊，敬老金亦都調升至每年1萬蚊，亦都計劃開展獨居同埋兩老家庭嘅長者普查同埋登記嘅工作，研究拓展平安通呼喚服務嘅供應，加強對長者嘅安全保障。政府一系列嘅政策的確能夠改善到一部分少子化同埋老齡化嘅問題，但係仍有一啲地方需要繼續努力，例如如何構建更加友善嘅家庭支援嘅政策，好似喺房屋支援方面、子女未來嘅教育支援嘅問題，以至產假同埋侍產假增加嘅問題。至於喺長者方面，如何構建更加理想嘅社會保障系統，以及喺醫療、復康、照護方面，甚至喺增加養老床位嘅數量方面，呢啲咧都需要全體社會共同努力作出應對。